Hello，又係我啦。咁咧今日咧就會介紹一本書俾大家，應該大家係一隻可以大家都玩過嘅 game 啦。咁就係呢個怪彈珠啦。咁咧點解我要睇呢本書咧？咁就由於我就於前幾個禮拜買嘅呢本書，咁就一直拆唔開，因為前排 exam 啊嘛 ，exam 嗰就拍唔開啦。咁咧今日終於有機會拍俾大家睇啦。咁就入邊有講爆住嗰啲係乜嘢啦，入邊就有講爆住嗰啲係乜嘢啦。咁咧就你見到呢度係一啲黃泉靈嘅嘢啦，呢度，然之後咧就仲有就係佢而家呢個新嘅水爆住啦，爆住咧咁就咧，我哋台版咧日版我冇玩過啦，雖然，但係台版係7月頭出咗一個叫做聖杯系統阿龍依個爆住嘅，咁咧依個爆住咧咁就做新藍片一定要靠反傳送先可以打到一關，但係事實上咧，我俾大家睇個怪物箱咧，我嗰個箱裡面咧得反傳送咧係好少有嘅啫。我有13號機、安倍晴明同埋張飛，但係依3隻咧都唔係依關嘅 MVP， 依關嘅 MVP 最主要係依個嘅MVP 係依個天草四郎神化，咁咧。叫俾大家睇。佢首先咧，佢入邊係有講一啲嘢啦，咁就盡量唔知咩嚟。咁咧，佢有即係一啲新手須知啦，呢節新手須知啦，跟住系統解禁唔使講啦。新手攻略要講嘅，然之後就係活動限定嗰啲，即係特殊嗰啲關卡啦。呢度，跟住呢度係4星嘅降臨啦，跟住5星嘅降臨啦，然之後霸者之塔咧應該就好多人會打嘅啦，而家都打緊嘅，咁就而家就打到係第16層豪炎龍的牢獄係啦，然之後就 extra 關卡咧，即係分利 2X 嗰啲，分利 2X 咧你就要帶一隻小火龍咁就得噶啦。咁咧，然之後你就一場券關卡咧，今日如果你有喺依2日度攞嘅話咧，第一日咧佢有一個獎賞係叫做歡迎 surprise， 即係第一日咧就攞到1粒獸神藥，第2日就攞到呢個嘅西瓜頭1張西瓜頭入場券係啦。然之後咧，我哋等陣先轉位。咁然之後就咧仲有就係一啲5星降臨咧，即係咧佢頭先嗰個5星降臨係日版嘅5星降臨嚟嘅。依個咧就係台版嘅，依個右手邊度咧好多欄嗰個咧係台版嚟㗎，係啦。咁咧跟住依個就唔使講啦，超絕同埋爆絕嘅攻略啊。咁咧。簡單啲嚟講咧，依本書係主要係介紹咁多，咁一啲好難嘅超絕俾大家睇下先。嗱，依個黃泉靈，咁咧黃泉靈咧依關咧嗰啲推薦使用過式嘅咧，日版嗰啲我唔講，台版嗰啲我講齊先啦。加里進化。天草四郎神化，然之後就係唔係喎轉化定聖魔回生嘅話聖魔轉生嘅話你哋自己睇翻啦，係唔知進化定神化嚟嘅。咁就拉斐爾即係水天神化，跟住仲有依隻日版獸神史特萊克咧係而家台版最新出嗰獸神化嘅史特萊克啊。然之後亞格蘭姆特 X獸神化 OK， 跟住人魚啦，人魚唔使講嘅。
羅密歐，羅密歐就唔建議戴嘅，因為羅密歐咧爆嘅唔會好痛。閱讀都啱打嘅，閱讀好佢個神殺手好啊。然之後巴哈姆特 X 啦，然之後蝴蝶女王咧我就唔建議戴嘅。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嗰啲聲？咁咧講埋爆珠俾大家聽啦。爆珠呢個就係台版最新出嗰個爆珠，渴望東唔知乜嘢理想鄉咯。個名係叫做阿龍，呢度有寫嘅。阿龍，跟住神化咧，佢呢度係冇講進化嘅，因為咧神化我都見過，神化係貫通最難，未最難之前係反傳送，然之後最咗能之後係反傷害，俾再加 S 回合縮減，係啦，咁就仲有一個爆住嘅，咁就唔知乜聖海，跟住佢呢個爆住個名叫做根之國，然之後佢個神化咗個名叫做祖靈聖獸根之國，係啦，咁咧佢嗰個友情記就係能量爆發4唔知咩嚟嘅，係4個嘢唔知乜嘢啦，但係然之後友情嘅電商，跟住冇咯，係咁多打依關呢角色嗰啲寫埋出嚟，阿拉密斯進化。山神應該知嘅，帕爾亞帝啊個名叫做進化，然之後魔力之天生活超，然之後八奇，然之後唔知咩，跟住張國神化，然之後德川慶喜進化定唔知神化呢個，跟住賽爾海就唔知咩嘅，咁就詳情係咁啦，講埋火爆住嗰個俾你聽啦。嗱，火爆住咧，咁就建議用Zangiinator 係依個嘅嗰個叫咩功能啊蘇羅即係蒙面俠嗰個啊，蒙面俠嗰個蘇羅嗰個水屬性打翻嚟嗰個關卡，咁就好啱打依關嘅。咁咧我就建議都係帶舊水超。同埋呢個天草四郎，即係神化天草咯，神化天草入去打。咁咧，其實咧有一本書係講埋八麒麟嘅，八麒麟嗰本書咧，因為就個原因唔方便講啦。原因唔方便講咧，我就唔會話俾你聽。但係咧，佢入邊係有埋爆住、火爆住、水爆住，同埋八麒麟同埋依個嘅黃泉靈嘅。跟住佢所有超最所有5星個能都喺度嘅。咁今日嘅介紹到此為止啦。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嘅話，咁就撳個 like 啦。咁就係咁先啦，再見啦，大家。